我希望你可以嫁给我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4顆到底願意。45歲鐘麗緹第3度結婚，答應嫁80後張倫碩。見唔見到啊？呢對相散發住一種魔力啊！一個45歲，一個33歲，佢哋無懼年齡界限拉埋天窗，呢啲仲唔係愛情嘅魔力？舊年鐘麗緹同內地演員張倫碩合作拍內地真人 show《如果愛他着》，2016年6月5號舞蹈 ready， 雙方家長 ready， 戒指單膝跪當然 ready 啦。你願意嫁給我嗎？我4顆到底願意。喺正路撮合佢哋嘅節目度求婚，真係夠晒浪漫啊係都有係 say yes 啦，因為我覺得我同佢一齊1年啦，咁我哋1年啦係 everyday 一齊，咁我而家都係好了解佢個性格，佢都係一個好負責任，即係好 responsible 嘅男人，同埋我知道我係永遠即係永遠會有一個男人喺我身邊，支持我、愛我，永遠啦，呢個係很難得。我覺得我自己好幸福啊！經歷過2次婚姻嘅鐘麗緹就話佢而家嘅準老公好照顧到佢同埋佢嘅小朋友。因為我之前啦結咗婚啦，就係冇有個傳統，即係我從來都未着一個好長嘅婚紗。跟住咧，我之前就係同啲家庭就係冇朋友，但係今次咧係有朋友同埋有工作人同埋有家庭。至於婚禮呢 Christy 就話最快都要今年10月或者11月，生唔生 B 就順其自然啦。